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主啊！世界盃咧開咗鑼啦，咁啊如果你要睇波嘅話，咁啊梗係要有啲嘢放落個口度睇波先至開心嘅。今日咧介紹一個睇波芝士醬，哇配好多唔同嘅食物都 OK 嘅噃，即刻開始做啦！第一樣嘢要處理嘅咧就係啲芝士啦。我今次咧用咗2款芝士嘅，包括咧有呢一個車打芝士啦，同埋咧就係呢一個高達芝士啊，即係咧 Gouda Gouda 就荷蘭嘅芝士。咁啊揀呢兩隻芝士咧，就因為當然咧就係想個芝士醬咧有啲顏色啦。咁啊於是乎揀車打呢一個咧 Gouda 咧個味道好輕，熔點咧又低，於是乎咧用嚟做呢一個醬咧係好好嘅。咁我哋咧盡量咧就買一啲成嚿過嗰啲芝士，然後翻到屋企咧就自己咧切開佢一粒粒咁啊，容易啲溶啦嚇。咁啊，但係點解要買一嚿嚿咧咁樣？因為咧包裝即係一袋切好晒啊嗰啲芝士咧，尤其芝士碎啊，其實咧佢哋有機會喺個面度咧就加咗少少呢個cornstarch 即係粟粉。咁如果加咗嘅話咧，咁可能咧就影響咗你嗰個結度啊、濃度啊咁樣嘅。咁啊原本咁樣一嚿嗰啲芝士自己切咧，就我覺得好似好啲。咁但係你話係咪一包包嗰啲唔得咧？唔係噶，照用係冇所謂嘅，仲方便啲添。OK， 切到咗之後，牛油、無鹽牛油啦，同埋咧中筋麵粉，預備好晒呢啲咁樣嘅嘢，你就可以開始埋爐頭煮噶啦。好啦，第一樣嘢我哋咧就落咗個牛油先。咁咧我啊已經開咗一個中慢火去溶嗰個牛油噶啦。咁啊嘗試咧就係用一個發蛋器咧去處理呢一個醬汁。咁其實我哋咧而家要做一個乜嘢嘅醬汁咧？咁樣嗱，解釋下個醬汁發生咩事先。芝士當然係主要嘅材料啦。咁但係咧，如果你就咁齋溶芝士咧，其實係唔 work 嘅，因為咧啲芝士咧有機會咧你太熱嘅話咧，佢會浮翻層油出嚟，你隔開晒咧，咁就又芝士又油咁啊，好核突噶啦。咁於是乎咧，我哋就要將呢個芝士咧黐翻埋佢，即係整實翻佢，唔好等佢分隔。咁於是乎我哋就會有呢一個叫做麵撈嘅出現啦。麵撈其實即係乜嘢咧？係牛油再加麵粉煮成一嚿嚿，即係好似其實係芡咁樣嘅。但係佢就再實淨啲，咁啊將呢啲芝士咧黐埋一齊 ，OK， 好啦，咁但係淨係麵撈咧，你再擺芝士咧又唔得喎，結得滯喎，於是乎我哋要平衡翻啦。咁乜嘢可以同呢個芝士最夾咧？牛奶啦，啊冇錯啦，牛奶啦。假如你係，牛奶我唔得嘅噃，咁樣呢個芝士醬根本就唔啱你啦。咁啊，但係如果你話冇牛奶，咁突然間你屋企有淡奶嘅話咧，其實咧都可以用淡奶嘅，咁但係當然絕對建議大家用翻牛奶。好啦，煮咯喎，我哋見到咧開始有起泡啦，啲牛油，咁我哋咧就放呢一個中筋麵粉落去啦，繼續咧都係呢一個中慢火啦，因為咧我哋唔想煮燶呢一個麵撈嘅，我哋係煮翻熟佢啦，可以叫做將啲麵粉煮熟佢。咁你點為之你叫熟咧？其實當然你要睇火候啦，咁啊就係中慢火啦。咁跟住咧，你會聞到一啲麵粉味嘅，生嘅麵粉同熟嘅麵粉咧係有唔同嘅味道啦。當然你熟嘅麵粉你會聞到有陣香味嘅。OK， 咁當然時間上亦都唔需要太耐啦。即係譬如話我哋呢一個咧，大概咧45秒到啦，差唔多噶啦。咁跟住咧，我哋就揾啲牛奶咯噃，一路搞。唔好落晒先，我哋咧落少少，要搞噶。嗱，佢好快咧已經結啦，跟住再落啦，再落啦。而家咧基本上咧可以落晒噶啦已經。咁喺呢個時候你就要不停咁搞啦。好啦，你見到佢咧開始糊狀咯噃，咁我哋咧其實仲可以加多少少嘅，等佢咧稀翻啲。好啦，呢個時候咧我哋就要將個火較細啦，一個細火。咁啊，然後我哋就將我哋啲芝士咧放落去啦。我哋放咗啲車打芝士落去先，唔好一次過放晒。然後咧用個細火慢慢溶，因為咧如果你個熱力太高嘅話咧，佢咧就真係會溶得太快，就會分隔啦。咁於是乎咧，我哋要慢慢溶嘅。
好啦，呢個需要少少時間。好啦，車打芝士咧，我已經已溶晒啦。咁跟住咧，我哋就可以放呢個高達芝士落去咯喎。又係分2次啦。如此類推，溶埋個高達芝士先。好啦，咁嗰個芝士咧溶晒之後咧，我哋咧就熄火，然後離開個火啦。跟住我哋咧就要試味咯，小心辣親個嘴啊！嗱，點解我哋要試味先咧？因為首先芝士係有啲鹹味啦。咁如果你覺得嗰個鹹味咧，我覺得夠啦 ，OK 啦咁樣，咁你就唔好加鹽咯喎。但係你覺得如果爭少少嘅 ，OK，咁你可以加啲鹽，啲咁多。好啦，然後咧撈勻佢啦，再試。OK 啦，跟住咧就要放一個 secret ingredient， 一個秘密嘅材料啦。呢一個材料其實唔係好秘密嘅啫，就係咧一啲咧浸咗辣椒嘅pickle water，OK， 即係辣椒水啊。邊啲咧？嗱，我咧喺超級市場咧就見到呢一啱嘢，咁啊寫住 green chili peppers， 嗱唔係廣告嚟㗎嚇。咁入邊咧就有好多辣椒啦，好好食啊 by the way。通常我做呢個 dip 咧，我都會切碎放啲落個芝士醬度嘅，或者咧成條攞出嚟自己加啦咁樣。咁然後咧，我就會攞少少呢啲咁樣嘅辣椒水咧，倒落個芝士醬嗰度。信我，呢個就係嗰個辣椒水啦。然後咧，我哋就攪勻佢，跟住你再試下味。哇，perfect， 好好食。OK， 然後咧。我哋就可以放喺一個兜度噶啦。我想同大家講咧，仲有一個步驟，如果你想做嘅話咧，可以做埋嘅係乜嘢咧？不如今日我示範埋啦。首先攞咗一個用嚟裝芝士嘅兜啦。咁呢個兜咧最好咧就係入得焗爐嘅。咁呢一個兜咧，我哋點樣做咧？我哋就將啲芝士倒落去啦。好啦，嗱，其實啲芝士醬係多嘅。轉頭再話俾你聽點樣翻熱翻一啲凍咗嘅芝士醬啊嚇 ，OK 好啦，嗱呢個兜咧，我哋做啲咩咧？我哋就放入個焗爐嗰度，然後咧就將佢個面咧焗到靚一靚 ，OK 有少少啡色咁樣。咁有啲咩好處咧？其實嗰層膜咧就可以令到啲芝士醬咧 keep 住有個熱喺中間，咁咧你點嗰陣時咧又會暖啲，唔會話即係咁快凝固啦。第二，亦都會香啲啦，嗰個芝士油 ，OK， 好啦。如果你唔做呢樣嘢，都有一個步驟你需要記住嘅，就係咧呢一個兜咧，我哋要整暖佢。點樣整暖佢咧？你可以放入焗爐度50度度啦，俾佢擺一陣 ，OK，咁佢成個兜就會暖噶啦。咁你倒啲芝士醬落去咧，又可以擺得耐少少，即係你唔焗嘅話嚇，如果。第二，如果你冇焗爐嘅話咧，即係你焗嗰個芝士都唔得啦。你可以用呢一個熱水倒落嗰個兜度，咁啊等佢喺度整翻熱嗰個兜啦。到你要倒芝士醬嗰陣時咧，你誒抹翻倒走啲水啦，當然抹翻乾佢，然後倒啲芝士醬落去，咁個兜咧又要熱啦。咁所以咧，你啲芝士醬又可以擺耐啲啦。OK，咁而家呢個去搞個芝士先。食嘢啦喂！哇！你話呢一個捧出去啊，自己吔啊都開心啦，係咪先？何況你可能會請啲朋友嚟屋企睇下波啊咁樣啦。咁呢一個咧係好開心嘅呢件事嗱。有呢一個玉米片，咁呢個係 gluten free 嘅玉米片啦，我揀咗。咁跟住咧有啲青瓜、紅蘿蔔，健康啲，唔使一定下下都吔呢個薯片嘅。OK。然後我哋點樣吔啊？咁啊攞呢個玉米片啦，飲一飲，嗱，睇下有個膜喺度，即刻好多啦。唔好咁唔健康，青瓜，哇，其實係好好食嘅，超正，超舒服，冇咁內疚。而且都真係點咗啲醬之後咧，你又食緊蔬菜啊嘛，半夜對自己身體好少少 ，OK？因為你都要睇波噶啦，唔緊要，都可以食呢啲嘅 ，all right？芝士醬
我哋煮多咗，因為點晒唔夠，我哋可以再加啦。當然，但係如果你真係食唔晒啦，放到雪櫃，放到個玻璃兜度啦，密實兜最好。點樣整熱咧？畢嗰啲芝士落翻一個類似啲咁嘅兜度啦 ，OK， 然後用細火，真係要細火啦，慢慢咧將佢咧整溶。假如你係擔心嘅話咧，加翻少少牛奶落去，加啲咁多，慢慢加，整到佢咧適合你中意嗰個結度就得噶啦。OK， 就係咁樣整噶啦。All right， 非常之容易嘅一個睇波小食。盡量加啲蔬菜啦，大家 OK， 因為半夜吔嘢都唔係太好噶啦，但係冇嘢吔咧又唔係太好喎。記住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Facebook page。最開係做咩啊？而家就係話俾人聽有呢個 channel，share 我啲 video 出去 ，subscribe 我嘅 channel， 逼到佢上20萬先。多謝大家，爭啲咁多咋 ，thank you， 再吔多條呢一個蔬菜。